我睇咧有時啲書入邊都有講啦，呢啲黑枝咧就要盡快剪咗佢嘅。咁剪咧就唔好剪喺呢度，應該再落啲剪，因為可以 cut 咗啲，驚佢呢段可能已經有入侵咗啲細菌咧。喺呢度剪咧，咁係最安全啦。你睇下呢棵玫瑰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全部都係花苞啊！我諗呢棵玫瑰開花嚟緊，春天開花應該好靚，好多花，全部都係花苞啊！佢種得好好喎。仲有樣嘢，玫瑰嗰度呢，我睇過有啲資訊呢，佢話呢，成棵玫瑰呢，盡量修剪係打平剪。如果打平咗剪之後呢，就可以呢全部受光容易啲，平均受光，咁啊同一時間就容易做到爆花嘅感覺啦。等我返去都試下打平剪，我都會揾一日去打平剪。同埋我頭先都問過職員有關淋水嗰度嘅問題，佢話我問佢而家英國呢個天氣啱落完雪啦，2個禮拜到啦應該，咁有1個禮拜到啦，咁問佢有淋花嘅問題，因為而家佢英國天氣呢，有時會落一陣雨，有時又冇落嘅，但長期都係天陰咯，冬天。跟住我話淋水應該隔幾耐淋一次啦，咁原來佢哋呢，暫時佢哋都唔點淋水嘅，佢哋等到4月呢，先會再淋水嘅。咁話除非你可能你自己去用手 test 晒啲泥土啦，如果你 feel 到佢乾呢，就加啲水啦。咁佢哋而家總之都係盡量都係天然淋水，就自己唔再淋水噶啦。咁我問佢，咁地種同盆種係咪唔同啊？盆種係咪應該要淋翻啲水啊？咁佢又話唔係嘅，都係唔使淋嘅。咁除非你 test 到佢啲泥土，用手指去 test 下啲泥土係乾啦，咁你就幫佢加淋水咁樣咯。我仲今日嚟咗去 David Austin 啦，跟住因為難得得好天，心入邊咧好忐忑，因為咁好天應該因為我幫我啲玫瑰，我反而好耐都冇淋水，我已經成2個禮拜冇淋水，自從落雪到而家。跟住聽完佢咁講，我自己心入邊好舒服少少，希望冇咁罪惡嘅感覺。其實養玫瑰真係花好多時間同心機落去。不過我覺得最開心，其實最 enjoy 嘅，其實唔係睇到佢花開係點樣，而係個過程呢。我照顧佢，跟住到佢慢慢冬季冇晒葉，跟住有啲花苞啦，跟住睇啲花苞慢慢生翻出嚟啦，跟住到之後又有葉啦，跟住再開花，成個過程都係好 enjoy。即係唔單止淨係睇花咯，靚花。哇！啲人已經開始上完堂就啦，大家都可以，如果有興趣想喺 David Austin 嗰度上堂嘅話，都可以網上去做個 booking， 我都會 book 翻過嚟聽。但因為英文太差，希望我聽得明佢講乜，或者可能起碼聽到啲基本嘅概念啦，好過盲摸摸不停上網，呢度睇啲，嗰度睇啲。係啊，本身我花園呢，個種花個位呢，都係氹框，一個可能2尺嘅闊度嘅邊位種玫瑰。但係而家我屋企太多玫瑰啦，我會加大嗰個種玫瑰嘅落地嗰個範圍，所以而家我都有要研究下佢啲玫瑰嘅距離要幾多，即係可能玫瑰與玫瑰中間隔幾多啦，去種啦，就會方便佢入去打理咯。係呢度你睇下佢，因為如果我覺得設計一個靚嘅玫瑰花園嘅話，其實係好多計算先係得靚。佢呢度啲地下啲葉都冇清走。
而家呢度就係冬天1月嘅玫瑰嘅狀態啦。佢哋呢度玫瑰狀態。咦？呢度有啲新嘢喎，呢度佢凍幾支竹喺度，唔知有咩用。啊！呢個應該係嗰個灑水自動灑水系統，我都希望遲啲可以加翻個自動灑水系統。等我 settle 晒啲玫瑰位置之後咧，咁我整一個灑水系統，唔使一淋就淋太長時間。你始終湊住仔又再照顧花園，其實都幾係嘢。啊！呢度都鏟咗啲喎，如果鏟咗嗰啲泥土其實都好鬆嘅呢啲。種新嘅玫瑰，原來佢哋都會。我記得上次呢度係有其他玫瑰。你睇呢度，1尺多啲種1棵。呢個 White Rose 佢名叫 Magnifica， 唔知係乜啱啱，唔好以我作為基準。我見佢呢度咧幾得意喎。我見佢咧，佢修剪完啦，佢大剪完咗呢棵嘢，但係佢將啲枝咧，好似將佢變成爬藤植物咁樣去拉，主枝啦，跟住打橫。嗱，我估佢個原理就係將所有枝就盡量打橫打斜去拉，等佢咧就出多啲呢啲枝啊，啲直枝啊。所以你見佢咧主枝之外咧，就好多呢啲短嘅側枝喺度，就等佢可以爆花咯。而家佢就係將佢變成一個好似波波嘅狀態咯。你睇下成個波，成個燈籠咁樣嘅。佢呢度咁樣，佢去嗰度，跟住咁樣，全部都係好似做成一個球體嘅狀態咯。咁我淨係見到呢棵先係咁樣 setting 喎，其他棵嗰啲即係普通地種嗰啲玫瑰落地嗰啲咧，佢唔係咁嘅生長。可能呢個比較特別少少，呢個品種係好有趣。全部都係，我哋數下嗰啲芽點啦。呢個嗱，一個芽點，兩個芽點。主枝、側枝一個兩個芽點。我自己咧就都睇咗好多，好中意睇唔同國家嘅玫瑰嗰啲 YouTuber 嘅。咁有個日本 YouTuber，佢好似叫 Earring 啊，我都成日睇佢分享呢種玫瑰。佢屋企大門口前面種咗好高好多嗰啲好靚嘅玫瑰。咁我都有聽佢講過，就留2個芽點喺度咯，即係主枝、側枝留2芽點。咁呢棵咧就係 exactly 咁嘅剪法啦。見佢主枝2芽點，側枝，咁我其他全部剪晒佢咯。我呢棵都好健康，你見佢都眼見冇乜黑枝落去咯。我估佢呢啲抗病性都幾好嘅呢啲。見佢啲枝條咧都好乾淨，好靚仔啊！呢度有少少黑，嗰度有少少黑枝，但都算少㗎啦已經。嗱，我睇書就話黑枝就索性剪咗佢嘅。即係好似黑枝，即係黑枝喺呢度啦。你呢個位嘛，咁你就要再落啲去剪嘅，等佢盡量未剪咗乾淨個位就穩陣少少。因為佢黑枝係好容易去擴發晒成棵植物咧，成棵玫瑰咧，你係會越生越弱，就好影響我哋健康。呢個